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八度空間內主持艾巴特啊。咁啊，啱啱聽過張敬軒嘅歌啦，就係呢個青春告別式啦。佢近排就告別咗青春之外，仲告別咗一直支持佢嘅，即係算係黃色嘅 fans 啦。點解咁樣講呢？就係因為張敬軒呢，就係擔任呢個香港政府保安局嘅項目導師啊，就係帶領呢個2019年反修例運動中被捕但係未被檢控嘅年輕人北上交流嘅咁樣。咁啊，之前都講過啦，即係點解我會想講呢一個新聞呢？因為我對張敬軒嘅為人，當然我唔識佢啦，即係或者我識佢，佢唔識我，應該咁講。但係喺我認識嘅張敬軒呢，係好難相信佢會咁樣做嘅，即係所謂嘅跪低啦，好難相信佢咁樣做。咁首先之前都講咗，就係我覺得呢個人好努力、好認真啦。咁佢做事好認真，就係會一個貫徹始終嘅人啦，即係唔會突然間去轉變啦。咁佢雖然係出生於喺呢個中國廣州，即係而家要叫中國香港，但係通常廣州少叫中國廣州，但係佢就出生於中國廣州。咁雖然係中國廣州出世啦，但係一直都好關心香港嘅事，好積極參與嘅。咁啊，即係。香港嗰陣時有所謂嘅黃絲同藍絲啦，即係唔知大家聽眾應該都知道啦。咁唔係咩敏感詞彙嚟嘅，即係大家嘅政治睇法唔一樣啫。咁即係所謂嘅黃絲呢，就係比較喜歡民主嗰邊多啲啦，而藍絲就係愛國多啲，就覺得民主係對國家冇幫助嘅，國家進步賺錢先有幫助，即係唔同嘅睇法。咁首先講一講，我就唔係好認同嘅二分法嘅，即係我唔覺得人係可以分開兩種，或者諗法淨係得兩種嘅。不過簡單嚟講就係有唔同嘅顏色啦，咁樣樣。咁啊，張敬軒一直俾人感覺就係比較偏向黃色嗰邊啦，亦都會中意同啲偏向黃色嘅人藝人啊，或者係嗰啲創作者合作，譬如 Y 文啦咁。咁比較具體嘅事例咧，就係當年咧，阿張敬軒都有支持呢個雨傘運動嘅。咁為咗即係佢曾經都支持撤回呢個國民教育啦。國民教育就係中國要喺香港推行一啲愛國嘅教育，愛國啊，唔係外國啊，係愛國嘅教育。咁張敬軒都有即係去即係支持去推翻撤回嗰啲啦。咁啊喺2014年香港雨傘運動咧，咁張敬軒咧就同黃秋生咧就做咗套舞台劇叫做 Equus 啊。咁同個團隊合唱歌曲咧，就唱咗首叫做問誰未發聲嘅。呢個係呢個孤星淚嗰個咩 Do you hear people sing 嘅中文版咁樣樣啦。咁就張敬軒嗰陣時咧就表示咧，佢就話呢首歌我希望以後香港有大是大非嘅時候咧，就攞出嚟鼓勵民眾。咁當時有講過呢樣嘅。張敬軒亦都曾經講過啦，就係香港係中國民主嘅最後一片淨土。咁當時咧就有香港嘅愛國人士啦，叫做陳靜心啦，就舉報咗張敬軒話佢港獨，你港獨咁樣啦。即係稍微有啲愛國心嘅港人啊，都覺得心寒啊！呢個係陳靜心嘅感覺啦。咁2014年嘅時候咧，張敬軒咧就只係話我並唔係港獨，我只係想為咗學生安全，所以發表啲咁嘅言論啫。不過俾人哋斷章取義，我係冇呢個分裂國家諸如此類嘅。咁計啦，分裂國家好大罪噶嘛。咁但係無論佢講咩都好啦，佢事後咧都係即係有傳言佢俾人喺廣州度封殺啦。咁但係佢亦都係多次返廣州去演唱啊，上電台都冇事，一直到呢個參加呢個歌手2017，佢參加咗成場嘅錄影啊，嗰啲咁嘅嘢啦。我冇睇過嗰個 show，唔知係咩嚟嘅，但係斷估係嗰啲咩無面歌王加我是歌手，唔知加啲乜嘢，總之就係唱歌 show 嗰類啦。咁佢最後尾所有片段咧，即係做晒啦，所有片段咧都俾人刪走晒嘅咁樣。但係無論點都好啦，即係佢以前到而家，我感覺咧佢一直都冇乜轉變嘅。即係之前我都有睇佢演唱會啦，佢喺演唱會裏邊講嘅嘢咧，都係類似係嗰個方向啦，感覺上啦。唔知突然間發生咩事咧，就咁大轉變啦。即係呢個轉變係我覺得都幾突然嘅。咁仲有更加奇怪嘅咧，就係咧
張敬軒喺 IG 啦，即係 Instagram 裏邊咧，一次過咧就 unfriend 啊，即係 unfollow 咗過千人咁樣，即係原本係 follow 唔知幾多千人，而家剩翻千幾咁嗰啲。咁佢 unfriend 嗰啲人咧，就包括呢個多年嘅好友啦，佢嘅合作伙伴啦，仲有藝人歌手啦咁。咁多年嘅好友裏邊嘅名單 unfriend 咗啲咧，就包括黃婉之啦、Y 文啦，即係之前講填詞嗰位啦、容祖兒啦、關智斌啦，關智斌同佢好 friend 㗎，之前見到你一齊拍片，有冇開心？千使啦，即係 Twins， 即係有呢個阿 sa 同阿嬌啊，咁仲有佢經理人霍文希都 unfriend 埋。咁除咗呢個佢嘅即係多年好友之外咧，啲新嘅歌手，近年新識嘅歌手，去好多演唱會有同啲新嘅即係新一代啦，佢哋都唔新嘅啦，但係因為同阿張敬軒比係新一代嘅歌手合作嘅，咁嗰啲新一代嘅歌手咧就包括林家謙啦、Tyson Yoshi 啦、Mirror 裏邊嘅陳卓賢、盧瀚霆同埋姜濤都俾佢 unfriend 咗嘅咁。咁最神怪嘅地方咧，就係咧，佢除咗 unfriend 咗佢多年嘅好友同埋新一代嘅藝人朋友之外咧，佢連自己嘅官方歌迷會都 unfollow 埋喎。呢個真係好古怪喎，點解會唔 follow 自己嘅官方歌迷會咧？呢個即係好奇怪。咁就先講一講就係呢個所謂名單咧，咁我就係唔完整嘅，即係我即係攞幾個例子出嚟啦，同埋一定唔準嘅，因為我睇嘅時候都係呢兩日啦，咁佢可以 friend 完又 unfriend 完又 friend 翻，然後再 unfriend 噶嘛，所以未必準確嘅。咁有啲亦都係網民講出嚟嘅，咁但係我覺得可信性幾高嘅。首先張敬軒本人就冇出嚟反駁啦，咁另一樣嘢就係俾人 delete 咗啲人咧，或者 unfriend 咗啲人咧，都冇出嚟澄清話我有或者我冇嘅。咁有冇方法去 confirm 嘅？有啦，咁即係大家去簡單嚟講，就係去 Instagram 裏邊加張敬軒，睇佢加唔加。你加咗嘅話，可能即係佢私人加咗你嘅話咧，就可以去睇下佢個 friend list 啦。咁啊，或者如果你係識得佢其中剩翻落嚟啲朋友，或者俾 delete 咗啲朋友，可能你都可以問下佢，喂，你可唔可以 share 個 friend list 俾我睇下咁樣嗰啲啦。咁究竟即係成件事加埋埋，佢係咁多年都係咁嘅即係由2014年支持呢個雨傘啦，一直以嚟都係比較偏向民主嘅感覺啦。即係突然間會轉咗軚去做呢個國安導師，同埋佢一次過 unfriend 咗成千人，呢兩件事加埋咧係有啲匪夷所思同埋難以置信。究竟點解會咁樣做咧？我哋就聽首歌翻嚟咧，就繼續傾啦。咁呢首歌就送俾佢隱咗形嗰啲 friend 啦。呢首歌叫做《隱形遊樂場》。